咁 Hello 大家好啦，咁我今日嚟拍翻一個 slime haul 啦。咁因為我真係好耐冇鋪過片啦，咁上一次鋪片已經係9個月前啦，都就係成年啦。咁今日終於抽咗啲時間嚟剪翻啲片啦。咁大家都可以即係去翻我 IG 度去睇翻我啲片啦。咁都係新開嘅 IG 嚟嘅。咁係咯，會比較常出片多啲咯。YouTube 可能就遲少少出片啦。咁今次所有嘅 slime 咧都係喺啤一啤嘅網購度買嘅，係咯，咁詳情你哋都可以喺 IG 度睇翻啦。咁第一嚿就係 Mon 嘅一個24K 嘅回饋膠啦，咁今次係我第一次試 Mon 嘅膠啦。咁呢一嚿佢係一嚿水彈嚟嘅，但係其實真係唔係太玩得出係水彈咯，因為感覺上佢就係滑捋捋咯。咁係咯，咁個質地都肥嘟嘟好得意嘅。你可以睇得出佢係好多好拉啦，基本嘢係齊晒嘅。咁我次次都搶唔到佢啲王牌膠啊咁樣啦，咁就希望下一次有機會試到啦，會再拍片俾大家睇嘅。第二嚿膠呢，就係 Yanko 嘅香蕉奇趣啦，咁你可以見到佢俾咗好多 deco 啦，係超得意嘅 deco 啦，咁好靚啦。咁呢嚿膠呢，係非常之香嘅香蕉味啦，我係勁中意香蕉味啦。之後將啲 deco 滲咗上去呢，擺封面我覺得係好靚啦，所以買呢嚿膠我覺得係非常之抵啦。我感覺呢嚿膠咧係非常之原始嘅一嚿膠咧，即係好似我之前啱啱入坑冇幾耐玩嗰種勁可愛嘅質地啦。我都唔知點解我會用可愛形容啦，反正係我感覺上去好可愛啊！如果大家經過格仔嗰啲見到咧，都一定要買嚟玩下啦，因為14蚊有呢個質地，真係非常之抵啦，我覺得。咁佢起泡都係好正，揸泡都好正嘅，所以大家一定要買嚟試下。第三嚿呢，就係愛麗絲嘅 My Sunshine 啦，咁佢係有附一嚿爆谷嘅一個 deco 嘅，但係我就唔記得擺封面，即係用嗰個 deco 啦，所以就唔好介意啦。咁佢就係一個紫色同藍色嘅一個染色啦，可以係咪咁講呢？應該係啦。咁佢就係溶溶地啦，買翻嚟，因為郵寄嘅關係啦，但係都 feel 到佢用藍寶白膠嗰陣味，有啲嗰陣質感嘅。因為我實在太耐冇配過音啦，所以真係我講嘢會甩甩咳咳啦，希望大家就唔好介意。我依度有加硬咗嘅質地片啦，咁你可以見到佢真係拉扯感呢，係即係更出啦，咁揸泡聲都好正，起泡都好容易起嘅。後依一嚿呢，就係 From Here_Slime HK 嘅暗紫星河啦，咁我打開嗰陣時，我以為佢啲星星 deco 係喺嚿 slime 度啦，點知原來喺出面啦，所以佢灑到周圍都係，咁就嚇咗一跳啦。咁呢嚿膠呢，佢係勁靚嘅一個顏色啦，係有啲紫色好似星河咁樣啦。咁我覺得佢呢個名都起得非常之好聽啦。呢嚿膠呢，佢好篤好拉啦，咁絕對即係液體膠裡面係我中意嘅質地啦，咁大家都可以買嚟試下嘅。跟住落嚟呢，就係小圓嘅蜜餞紅小鎮啦，咁佢有一嚿黃色嘅透體啦，應該係仿蜂蜜咁樣嘅。呢嚿透體雖然好細啦，但係都 feel 到佢質地係非常之好玩啦，好實淨嘅，好透啦。跟住落嚟一嚿木工膠呢，係真係厚實到一個極點啦，真係好鬼死好玩啦，即係亦都個香味都好香啦，真係20蚊其實我覺得好抵咯，同埋呢個係類似一個小套盒啦。你可以自己一個 DIY 嘅一嚿 slime 啦，所以真係20蚊係好抵啦。呢嚿膠嘅揸泡聲真係勁正啦，起咗泡之後個紋路都係好靚嘅，咁即係你哋見到之後可以買啦。咁
其實呢段片去到呢度已經完咗啦，咁呢個就係第一 part 啦。咁遲啲我剪埋第二 part 我就會鋪噶啦，大家都可以期待一下嘅。